節節喺度食緊魚頭啊！第一次自己食魚頭啊！佢識得呢，好小心咁食，同埋呢細細啖細細啖，跟住呢攞翻啲骨出嚟。係咪你同緊爸爸講嘢啊？我同緊睇呢套片嘅人講嘢咯。你繼續食啊！你專心食，你食魚啊嘛。嗱，你睇下條魚個魚頭已經冇咗噶啦，因為已經喺佢度啦。4歲半嘅寶哲呢，自己喺度食魚頭喎，吉唔吉到啊？屈親牙齒啊！刮親牙齒啊？屈親啊！屈親牙齒，咁點啊？有冇大礙啊？冇嘢。冇嘢，好少少啫。好小事嚇，OK。好似攝咗啲嘢落去。好，專心食。仲食完未啊？呢個魚頭未食完啊？仲食啊？好，我唔同你講嘢啦。好啦，你專心食魚頭啦。揾嗰隻筷子幫手啊！如果筷子搞唔掂，你可以用隻手幫手嘅都冇問題嘅。你咁細個，知唔知啊？可以㗎。哇！真係攞到啲骨出嚟，好痛啊！好痛啊！你大力咗咯，你太大力咯，損落條骨度咯。呢啲骨喺度啊！你將啲骨夾過隔離喎，你唔好擠晒喺個碗度喎。食完嗰啲骨頭係啦，好冇味啊？好味啊？你食緊嗰個呢係條魚個面珠墩位嚟嘅。腍嗰啲就食，唔腍嘅就唔好食。如果下次仲有得食，你仲想唔想食啊？想啊！好啦，咁你繼續慢慢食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冇啊！咩啊？你仲想影啊？冇啦，冇咁多 memory 啊，影住咁多先啦，你繼續食啊，好犀利啊！冇電啊！唔係冇 memory 啊，唔夠偽裝，食住影住咁多先，乖仔，拜拜。拜拜。